百種，似是未告終。萬物之中，一雙眼似是看懂，暗裏情作弄。情在眼前，少了懷疑，美麗往昔再浮現。人事串連，天網內痕跡可見，天理日後告知。法內看是對是錯，公理將透視結果，別為禍。抹去罪狀，未去罪過，終有天背負太多，留痕難躲。Madam， 張記嘅表現你一路有眼睇㗎。佢之前請假唔做嘢，走咗去打人，而家仲抄人哋垃圾桶，侵犯人哋私隱。佢咁樣做好影響我哋警隊形象。好坦白講 ，Madam 你咧就係一個好好嘅頭嚟嘅。但係我真係唔明白，點解 Madam 你要偏幫張記 ？Madam 啊，我哋嘅容忍真係有限度㗎。一直以嚟我哋呢隊都係警隊嘅精英嚟嘅，佢而家唔單止拖累咗我哋成隊喎，仲搞到警隊蒙羞添。我諗 Madam 你應該認真啲處理下呢個問題。你放心啦，張記嘅事我唔會就咁算數。我 call 咗佢翻嚟㗎啦，佢應該住邊？張記，我有嘢同你講。唉，收到啦，放緊假都咁急 call 我翻嚟搞我啲嘢嘅。不過講還講，爽手啲，趕住翻屋企放狗。你知啦，葱頭菜頭咧都係兩隻。點解你要去鄭曉東屋企拆垃圾，仲要連趴手留低埋？等佢唔瞓喺人哋身，再揾車撞傷你啊！究竟發生咩事啊？唉，發生咩事即係講你哋都唔明㗎啦，唉。你即管過嚟聽下。就算阿嬸、Josie、石仔一成唔明，甚至全差館嘅人都唔明，我都會明啊！20年前，你係咪守深水埗？係啊。我細個都係住深水埗。嗰陣時屋企喺嗰頭開間士多。嗰陣時喺深水埗3教9樓，咩人都有。啲死飛仔成日嚟收陀地，一係就搞震。試過一次，佢仲爭啲想打我阿爸。好彩當時有個着住軍裝嘅 PC 行必經過，幫我鬧走佢哋。我仲記得嗰個警察個膊頭南松雞成，即係話佢喺學堂嘅時候已經攞咗人雞頭。一個咁好嘅警察，梗係幫好多人啦，仲點會記得我呢個喺士多做功課嘅細路女？但係嗰個警察嘅樣，到而家都仲記得，係你。嗰個膊頭南松雞成嘅軍裝就係你嘅張記。唔係啊嘛？我嗰陣時係同自己講，但係大哥，我一定要好似你咁，做一個疾惡如獸、見義勇為嘅好警察。但係點解都係嗰個咁好嘅警察，而家會變成咁？出面個個人都話你係垃圾，個個頭都將你當波咁踢。我唔知道中間發生咩事。我同自己講，一個咁熱血、咁有正義感嘅好警察，無論發生咩事令佢改變，個心入邊一直仲有嗰啖火㗎。就因為咁，我先一次又一次咁俾機會你。但係點解佢仲要劈落去啫？張記，你係咪有啲咩問題？你講俾我聽啊！我一定會幫你㗎。唉，有咩問題啫？即係我又唔覺得我而家有幾咁好，我又唔覺得我之前有幾咁好。即係呢個世界會變㗎嘛，人會變，越會越。嗱，總之 Madam 你提攜我 ，Madam 你欣賞我咧，有100個多謝，100個唔該，在心中。既然係咁，我都要同我個班手做個交代。我會將你嘅事匯報俾張常知。至於你唔會再喺我梁小慧一組度出現。預咗㗎啦，唉，拜拜，有緣再見。
事啊？差人大晒啊？嗱，警察唔係大晒，不過警察職責係保護市民，所有責任保護啲小朋友。點啊？你仲有咩問題啊？一個咁熱血、咁有正義感嘅好警察，無論發生咩少女改變，個心入邊一直仲有嗰啖火㗎。有啲嘢我想親自同你講。我哋要講嘅嘢唔係今日已經講晒嘅咩？我只係想阻你少少時間去我屋企睇啲嘢啫。嗱，睇完之後你要調我走，將我交俾張 Sir， 我一句説話都唔會怨。但係希望你至少睇過先。又嚟咗咩？原來真係養咗兩隻狗啊！唔記得同你介紹添。嗱，呢隻係菜頭，呢隻係葱頭。唉，如果唔係生薑去咗，加埋葱頭菜頭，使2粒米咧可以煮薑葱菜飯添啊！講開飯，唔記得開飯添，唔好意思啊，咩頭？乖，葱頭菜頭，開飯開飯。Nice boy， 嚟開飯開飯。乖仔，嚟，過好而坐咩啦？咁即係話，你之前帶隻有心理病嘅狗去睇醫生係真嘅喎？咁咪菜頭咯，家下好好多啦。試過有一次啊，2個月匿埋喺廚房啊，唔肯出嚟㗎。唔好意思啊，之前我都冇信你添。我呢啲吞泡大懶蛇吹水慣，講咩嘢啲人都當係流㗎啦，難怪咩氹你調我走㗎。不過我之前真係好過分，咩氹調我走唔緊要，不過可唔可以俾我跟埋大埔仔單奸殺案先啊？可唔可以俾個理由我？因為我知兇手係邊個，係鄭曉東。點解為佢啊？係佢報案㗎喎。14年前佢都涉及一單奸殺案，係我親手拉佢㗎。我叫 Madam 上嚟，就有啲嘢想俾你睇。呢單係14年前都跟動㗎。嗰陣時我喺重案組，單 case 係我哋組跟嘅。我哋發現個犯相當狡猾，冇喺受害人身上留低任何線索。好彩，我哋喺案發現場附近一條村嗰度揾到個證人。個村民夜晚捉田雞嘅時候，見到個男人喺草叢嗰度好匆忙走出嚟，然後開車走。個草叢就係案發地點。而第二朝咧，我哋都喺草叢嗰度揾到受害人嗰條屍。咁個村民認唔認到嗰個人個樣？唔單止，仲認到埋車牌。我哋跟住呢條線去跟，結果揾到個車牌嘅持有人就係鄭曉東，而受害人呢，就係佢電腦公司嘅職員。而案發當晚呢，亦都有其他公司嘅職員見到受害人上咗鄭曉東架車。所有嘅證供都話我知鄭曉東好有可疑，於是我就即刻拘捕佢。鄭曉東當然唔認啦，仲口口聲聲話當晚同女死者食完飯送佢翻屋企。但係由於有村民呢個有力嘅證人，所以我哋照樣落到 charge。咁應該去釘死佢㗎。但喺開庭之前，呢個唯一嘅證人俾車撞死。喺疑點歸於被告嘅原則之下，法官就判咗呢個鄭曉東當庭釋放。唔好意思，白 Sir， 真係辛苦晒，要你哋白忙一場。唉，真係陰公啊！諗起個證人咧，無啦啦要俾車撞死，怕且咧佢都係眼花，行路唔大眼啫。咁啊係，如果當日佢唔係眼花咧，又點會錯認我係兇手啫？嗬？根本所有嘢都係佢做嘅，話唔定個證人都係佢撞死嘅。呢咪變態佬，贏咗一次咧，以為自己一世贏落去，佢一定會繼續害人㗎。我唔可以放棄一個任可以將到佢嘅機會。雖然嗰輪我見緊波，但係 off 嘅時候，我都會釘實鄭曉東，釘咗一段時間。有一次，果然見到佢同個書店女售貨員去街，我覺得佢一定會對個女仔不利，
所以我吊住佢哋尾。我一心諗住，只要佢一有啲咩行動，我就可以當場拉到佢。但係好奇怪，佢送到個女仔翻屋企門口，淨係同個女仔講咗句嘢，錫咗一啖，跟住就自己走咗。冇理由㗎，冇理由隻貓擔到條魚埋口都唔食㗎。原來早就俾個衰人發現咗我。你嗰啲死差佬啊！你之前探我仲不特止，而家好似隻烏蠅咁嬲住晒啊！你行得正企得正，怕咩人跟啊？你即係話，你一定會再跟落去啦。係，好。個衰人變態，可以將自己嘅頭冚埋牆度，冚到好傷，流晒血，然之後反咬我話我打傷佢。雖然最後冇證據話我打傷佢，但係為咗跟佢，我冇去到見波。其他 case 冇理到，職固然冇得升啦，仲話我走火入魔，顧住啄鄭曉東屋企唔理，最後仲跟佬走咗。呢件事之後，鄭曉東離開咗香港。我最初做警察，因為我信公義、信法律、信邪不能勝正。但係法律放走咗鄭曉東，佢做盡壞事可以逍遙法外。我堅持正義，搞到乜嘢都冇。呢個世界邊有公義㗎？邊有天理㗎？我到而家都唔知繼續做警察為乜。就因為鄭曉東，你就寧願自己做劈爛泥，你真係好蠢。法庭之所以放走鄭曉東，就因為證據唔夠。要講公義就有證據。你因為件咁嘅事就放棄咗你自己，你根本唔明咩叫公義，根本唔明咩叫法律。就好似你自己咁，你身為警務人員，你真係無緣無故真係打人，仲查人哋屋企垃圾，有冇管法警個係你啊？係，我知我係衰咗。Madam， 就算你將我交俾張 Sir， 我冇説話好講。但係鄭曉東有蒲頭啦，又同你嘅奸殺案發生，我唔信呢啲 case 同佢冇拉楞。今次我一定唔會放過佢㗎。如果真係兇手嘅話，我一定唔會放過佢。我好想同你一齊破呢單 case， 你信唔信我啊？我只係信證據，但係證據我會去揾。你而家做咩都冇用。如果鄭曉東唔係兇手嘅話，你咁樣做就唔啱。但係如果佢真係兇手嘅話，你咁樣做即係打草驚蛇。咁即係咩都冇得做。要做就要跟足程序。單 case 我 handle， 我要 reopen 個 file 先有得跟。係。仲有啊，喺 team 人入邊係冇灰心氣餒呢4個字。你早應承我，以後遇到同樣嘅事，你都唔可以放棄自己，知唔知道 ？Yes, madam。呢單 case 同之前大埔仔嗰單，除咗都係精液冇精子，同埋條頸有條好幼細嘅傷痕之外，就再冇其他證據可以顯示係同一個兇手所為。如果話鄭曉東就係呢兩單 case 嘅兇手，咁都係張記單方面嘅推斷嚟嘅啫喎。我一頭都有咁嘅感覺，但我信張記唔會講大話。仲有張記14年前的而且確係親手拉過鄭曉東，而佢同鄭曉東嘅真係有個衝突。我覺得鄭曉東冇人咁就會忘記佢，但係由始至終，鄭曉東都好似當冇見過張記咁喎。咁可能係佢唔想俾人知自己牽涉過單奸殺案啦。仲有喎。大埔仔單奸殺案嘅死者方愛山，佢翻工嘅花店又係喺鄭曉東間 IT 公司附近，而發現屍體嘅又係鄭曉東，會唔會咁巧啊？嗱，如果想知呢兩單案有冇關聯嘅話咧，翻案個問題咪喺度咯。單案嘅唯一證人已經死咗，再冇其他證據係指向鄭曉東嘅。法證嘅技術比當年進步咗好多，可能添上幫到你都未定。唔好意思，冇辦法。呢單係14年前發生嘅粉嶺嘅奸殺案。由於個兇手留低嘅精液入面係冇精子嘅，以當年嘅化驗技術係冇辦法揾到佢嘅 DNA。但係到咗今時今日，我哋已經有 YSTR 呢個化驗技術去克服呢個難題。但係我哋又冇當年嘅精液樣本，所以冇辦法跟進呢單 case。你會望一望就知。呢一沓就係法政部跟進咗10幾年，而又揾唔到有力證據嘅舊 case。我耐唔中都會攞翻出嚟睇下，希望以前做唔到嘅，而家可以。嗱，你睇下，你頭先講嗰單舊 case，我早2日先睇過你。
咁喺你哋法證角度嚟睇，呢單 cold case 同近排大埔仔發生嗰單 case 有冇相似嘅地方？呢兩個死者嘅死因你好清楚。兩個女死者都係窒息致死，而且都係同樣條頸有條好幼細嘅瘀痕，但係唔似係俾人用手捏死。冇錯，呢條痕嘅紋咧絕對唔似係麻繩造成嘅，兇器好特別，可能係巧合，亦都可能唔係。你點睇？我認為呢兩單 case 兇手可能涉及一啲異常嘅性行為。有呢種癖好嘅人，一旦得過手，而又冇俾警方拉到咧，佢可能會繼續犯案，係唔會停手嘅。我都同意。如果話鄭曉東係兇手嘅話，佢冇理由可以忍14年之後先再犯案㗎。但係鄭曉東呢14年嚟都喺美國。咁就要揾國際刑警幫手，睇下鄭曉東呢14年嚟喺美國逗留邊個城市，佢逗留嘅城市有冇同類型嘅案件發生過。但係重開呢個 file 之前，都要徵求張 Sir 嘅同意。張記咁早嘅？咁多位早晨。啊，係阿嬸，呢部電腦咪神神地嘅，我用防毒軟件掃過晒，而家冇事㗎啦，仲換埋編打啲墨加埋紙。總之有咩關於電腦嘅咧，即管開聲，唔使客氣啊。做嘢先。唔出手。唔使。教邊科啊？我點知啊？佢仲早翻㗎嘛？一翻嚟叫我俾嘢佢跟，我咪叫佢透張台度睇下咩搞咯。點知做咁多嘢？早晨。早晨 Madam。早晨 Madam。早晨 Madam。Madam 好早翻喎。你都早啊？頭先同張 Sir 傾過㗎，個 file 開翻。真嘅 ？Thank you Madam。唔使多謝我住，有排做啊，俾心機。Yes Madam。Madam 啊，即係咧，你哋講緊咩咧？我哋唔係好明。係咯。我估對你求知好強㗎啦，不過想知啊，請我食早餐？哇！唉，早餐啊等我請啦。其實一直以嚟，我嚟到呢度撇撇下，我知俾咗好多麻煩大家啦。嗱，俾個機會我贖罪好冇？1、2、3、4、5，5份早餐即到。咁我哋買早餐同事，咁我講俾你聽發生緊咩事啊？先生多謝520蚊。同小游傾完，咁佢係有晒 point 去申請再開呢單舊 case 啊，咁呢餐你抵請啦啩？但係聽講好似我都有份同小游傾嘅喎，我又唔係好明點解要我請你。你冇事啊嘛？Sorry，我幫你執翻。高生，顧生，你係大埔仔間 case 我哋見過面嘅咧。哦，你同你個朋友發現屍體嘅。小姐，原來你係做 net service 㗎？係啊。正話真係唔好意思。呢個卡片。Thank you。我知道高生咧係法政部嘅高級化驗師，我好高興見到你。我有啲嘢咧想高生你幫幫忙。咁有咩可以幫到你啊？我哋大學呢個 semester 咧有個 course，想請個專業人士嚟講下 test DNA 嘅最新技術同埋發展。唔知高生有冇興趣嚟客席講翻堂？係咯，聽講而家美國刑事斷案標準係可以驗證到15對 DNA， 而香港技術上邊已經做到23對，可以話超越咗美國，證明香港法證水準係屬於世界頂級啦。你對 DNA 呢方面嘢都幾熟嘅喎。咁近得 Edward 多，點都學到少少嘢嘅。佢真係好有興趣嘅，佢成日追問我有關呢方面嘅嘢嘅。我諗你夠權威啊嘛。唉，客氣啊。好啊，客串一堂都冇乜所謂嘅，我都希望同啲後生仔分享下我嘅經驗。再聯絡啊！咁多謝你先，我遲啲聯絡你啊。再見。再見。拜拜。睇嚟呢個鄭曉東真係唔止 IT 專才咁簡單，你估佢背後仲有幾多嘢我哋唔知啊？有我哋法證同你哋法醫係冇嘢可以隱瞞。當然啦。Yvonne， Hi。哇，食 lunch 都走去 shopping 啊 shopping 可以促進經濟繁榮，又可以減壓啊嘛。係啫，但係你都唔使咁狼㗎。咁樣已經算好輕手啦。係喎，我今晚約咗丁丁去唱卡拉 OK， 你哋去唔去啊？都好喎。你知唔知 Tim Sir 唱英文歌好好聽㗎？你記得預埋佢啊。咁好啊，預埋你哋㗎咯喎。我車先啦，拜。拜。喂，我幾時唱過英文歌俾你聽啊？根據輔導心理學嚟講咧，
當人受到重大感情挫折嘅時候，就會出現4個唔同嘅變化階段，分別咧就係震驚啦、悲傷、冷靜，最後就係接受現實。但係佢就由第一個 step 就跳到第4個 step，咁好明顯就抑壓緊自己情緒。嗱，通常喺咁嘅情況之下咧，就好容易患上呢個抑鬱症。咁你作為佢嘅朋友又係佢嘅上司，係咪應該盡量抽時間陪下佢？所以無論如何，今晚咧你係一定要出席。我以為你讀醫嘅啫，原來輔導心理學你都識啊？咩啊？我讀大學嗰陣有個讀社工係個女朋友噶嘛，你知㗎？有冇唱英文歌俾你聽？你教我唱嘅。Sorry 啊，佢未打攪你，我就攞翻自己嘢走，間屋同埋其他嘢都留低俾你。Chris 係咪真係冇彎轉啊？我哋仲可以做翻朋友。呢張係分居紙，你簽個字就可以證實當我哋分居咗1年，咁我哋嘅離婚就可以即時生效。你連1年都等唔到？既然大家拖耐都唔開心嘅，不如灑脫啲啊！好啊，你要灑脫啊嘛，咁你俾我告你通姦，我哋即刻離婚咯！好，咁你告。告邊人有咩好啊？你知唔知我告你通姦，你會身敗名裂，你成個 career 冇晒㗎！我同 Vivian 都好期待個 BB 出世，我唔想個 BB 出世嗰陣新聞有少少瑕疵。其他嘢我唔會理，我等你律師信。唔緊要，再嚟。原來你都咁渣㗎！我失手啫，唔好意思啊，今次唔會㗎啦，再試過。喂，三哥，咁啱嘅。啱啱打完 squash 啫嘛。哦，咁羽毛球啱唔啱啊？對住你哋呢啲對手，我得有餘啦。哦，你咁講嘢㗎，唔落嚟打翻場啊，咪使支走啊！阿 Sam 哥你好忙嘅。唉，忙都唔爭我一陣啦，同你哋打好快，打完一局嘅啫。哇，你真係打得2下㗎噃！梗係啦，我當年讀 U 嘅時候校隊嚟㗎。咁你一定要教我啦。揾日啦。嗱，你話㗎？你傾緊完打波㗎，開波。唔係扭親條腰嘅話，你當我係阿伯咩？我冇事，嚟啊！有鬥志啊！得嚟。我睇個丁丁冇事喎，不過咧多咗個層樓啫。笑話都唔好笑。真係整親條腰啊！幫我睇下。唔使啊，唔使啊。啊，好失敗啊！咩事咁失敗咧嚇？我係話你啊，你打 squash 咪打 squash 咯，做咩無端端過嚟打 badminton 嘅？你唔攰㗎？你叫我打我先打嘅啫喎。我同你打招呼啫嘛，我都冇叫你一齊打，淨得我同丁丁咪好咯，海軍鬥水兵咁冇事啦。原來中意咗人，喂！但係你冇同我講，我唔知嘅喎。你而家咪知咯。
喂，咁丁丁知唔知㗎？唔知，知就於死啦。你咁樣追女仔唔係好 work 㗎喎，使唔使我過兩招俾你啊？死鬼你！唔使就算啦，你自己就等丁丁啊，我走啦。喂，幫我聽下無妨。嗱，咁啊研究下啦嚇。照我睇咧，追女仔咧就需要知道自己嘅優點同埋缺點嘅。咁你自己優點係咩啊？嗱，我啊覺得你嘅優點咧就係有耐性啦，夠細心啦。但係最弊頭先你喺打羽毛球嘅時候咧，就將你啲缺點暴露晒出嚟喎。咁你明明唔識打嘅，做咩要認叻先得㗎？睇下頭先幾醜怪，知己知彼咧，先百戰百勝嘅。咁又係。喂，得唔得㗎？係得嘅，你都唔會搞唔掂我家姐啦。我同你家姐咧係因為性格不合先所以分開嘅。你睇唔到我哋分開咗之後幾開心嘅咩？就咁話啦。喂，仲有啊，唔好講俾我家姐知。係啦，晴星。Come in。Sam，個鄭景嗰邊有料到。咁快？嗯。鄭曉東呢14年嚟都 stay 喺美國嘅三藩市，而呢段時間三藩市有其中8單嘅姦殺案，兇徒留低嘅精液都冇精子嘅，而犯案手法同我哋大埔仔有單姦殺案都好相似。另外，受害人全部都係華人。咁鄭曉東真係好有可疑喎。係絕對有可疑，因為先兩日先打電話嚟問我哋點樣處理張記騷擾佢嘅事，睇嚟真係想搣甩張記。如果鄭曉東唔係身有事，使乜咁緊張？所以我懷疑佢係一個連環殺手，你點睇？通常啲連環殺手都喺佢成長過程裏邊受到好大嘅心理或者生理嘅創傷，所以先會變成咁。如果我哋可以掌握多啲資料，知道佢性格弱點，可能就會推斷到佢用咩準則去揀選獵物都未定。OK， 咁我即刻 check 佢身世。我哋透過國際刑警揾到料，喺鄭曉東留美期間，有成8單犯案手法類近嘅姦殺案喺佢附近發生。我懷疑佢係一個連環殺手。真係好變態。發現到嘅就8單，發現唔到嘅都唔知有幾多單。如果當年唔係放走咗佢，就唔會俾佢害多咁多人。所以我哋而家要阻止佢繼續害人。咁我哋第一步要點做？首先要起升佢個底，尤其是佢嘅成長過程，要一絲一毫都唔可以放過，通通托掛晒翻嚟。Yes, madam。希望今次你哋可以好好合作，將個兇徒繩之於法。放心喎，將幾杯茶仲喺個肚度啷下啷下。況且我哋嘅工作就係捉啲衰人翻嚟嘅。係啊。唔該你哋。各位，關於鄭曉東嘅調查，我哋有啲料，希望今次可以借助法證同埋法醫嘅專業知識，幫我哋入邊揾到線索嚟破案。鄭曉東上個月接受過一份報章嘅訪問，入邊內容係提到佢嘅成長經歷。佢話佢7歲嘅時候父母遇到意外傷亡，自己係跟阿姨大嘅。但係我哋 check 過，佢父母其實並唔係死於意外，而係一宗倫常慘案。嗱，呢張就係當年嘅全家福啦。個7歲嘅細路咧就係鄭曉東，而隔離嘅一男一女咧就係佢嘅父母。鄭曉東嘅阿爸瞞住個老婆喺出邊搞婚外情，點知俾佢老婆知道咗，就約個情婦上佢哋屋企嗰度講數。點知講數唔成，仲發生爭執。鄭曉東嘅媽媽喺激動嘅情況底下就殺咗個情婦，跟住佢阿爸喺佢面前殺咗佢阿媽，之後就走咗。之前 Dr. Koo 都俾過意見我哋，話有啲連環殺手喺細個嘅時候係受過心理或者生理上嘅創傷。佢哋每次犯案都會基於同樣嘅心理原因，手法亦會有相同嘅地方。又唔係全部 case 都係一樣嘅喎，就好似大埔仔呢一單 case，兇手用漂白水洗過條屍，其他 case 係冇嘅。通常佢哋呢啲人都有自己套犯罪模式，佢哋會透過不斷犯案去改進自己犯案技巧。假設鄭曉東真係兇手，以佢嘅學識，加上佢身邊有好多唔同範疇嘅專業人士，當中包括有大學遺傳學嘅教授，所以佢要得到最 update 嘅法證知識，其實一啲都唔難。如果係知道我哋掌握到 YSTR 呢種最新嘅技術，可以從冇精子嘅精液裏邊提取到 DNA， 佢亦都會諗到用漂白水嚟清洗受害人嘅陰部嚟揾嘅所有證據。天 Sir， 有冇嘢要補充啊 ？Dr. Koo 都分析得好詳細，我冇嘢要補充。不過我就發現咗另外一樣嘢。大家有冇留意到，每一個受害人都有一個共同嘅特徵，
就係佢哋嘅年齡都係介乎20至30歲嘅華籍女子。如果呢個就係佢選擇目標嘅條件，相信受害嘅人數會多幾倍。咁即係話要成為佢嘅目標，仲有其他特別嘅條件。冇錯，大家再睇真啲，每一個受害人隻眼嘅附近都有一粒痣。我記得啦，14年前粉嶺嗰單奸殺案，個受害人都係有粒痣嘅。咁點解鄭曉東見到眼附近有痣嘅女人就會有咁大嘅反應呢？答案就喺佢爸爸嘅情婦嘅樣。蘇雲隻眼度，真係有粒痣喎！呢個女人累到鄭曉東家破人亡，亦都令到佢心裏邊造成好大嘅創傷，所以鄭曉東一定係好憎呢個女人。而呢個女人眼附近嗰粒痣就係破壞佢家庭幸福嘅象徵。所以鄭曉東一見到眼附近有粒痣嘅女人，就會受刺激動殺機。Madam， 我諗我哋要同鄭曉東鬥快，喺佢揾到下一個目標之前，一定要揾到證據拉人。冇錯，我哋要快被動為主動。阿嬸，揾個3面口嘅師姐，大概20零歲度。知道。Dismiss。哇，張記，咩？做咩啊？件衫咁污糟嘅？係咩？哇，係喎！唉，屋企出面整路，件衫唔覺意跌咗落地下，梗係揩晒一瀝青啦，使唔使甩㗎？問下個專家咪知咯。哇，係喎，添 Sir， 點樣整甩佢啊？哥士的啊，買嚟試下啦。哦，曾 Sir 嗰隻，唔該晒。先生，請問想要啲咩咧 ？Cappuccino 啊，唔該。好啊，係咧，我哋嘅 cheese cake 啱啱做起，要唔要試下？係咪真係好味道嘅先？當然啦，我哋嘅 cheese cake 口感唔錯㗎。好啊，我試一件。你叫 Amy 啊，嗬？嗯。新嚟㗎，以前未見過你嘅。係啊，我今日第一日開工啊。先生啊，你喺呢頭附近做嘢㗎？條友果然對我哋嘅師姐有興趣啊！死人變態佬翻咗屋企成晚都未出過嚟嘅。你都等咗10幾年啦，唔爭再等多陣啦。個鄭曉東晏晝同阿美咁好傾，唔知幾時會約佢。如果我哋嘅推斷冇錯，鄭曉東真係對眼附近有痣嘅女人有特別感覺，佢應該唔會等得好耐。阿星啊，點啊？喂 ，Madam， 鄭曉東終於約阿美去街，仲話而家去接佢收工。好，你同石仔做事，繼續睇住阿美。Yes，Madam。Madam， 鄭曉東咪約咗阿美啊？我都係等唔切㗎啦。有料到喎。阿成，你哋而家喺邊啊？我哋喺對街，Madam。阿美出嚟啦。唔好意思啊，我遲咗，你等咗好耐啊？唔係啊，啱啱先到啫嘛。嚟啊，上車先。咪以為跟住齊咯，大貓佢哋喺後邊做 cover。Yes，Madam。呢度夜景真係好靚喎。係啊，不過咧，我第一次嚟㗎咋。喺你山上邊都好大風㗎，小心凍親喎。哦。不如我哋落去嗰邊睇下。好啊。大貓留意，齊落轉頭。係啦，你好似好靜唔出聲咁嘅。吓？係咩？不過靜靜地行下，我都會 enjoy 啊。大貓留意，我哋呢邊俾啲雪遮住咗，見唔到隻柴落。我哋呢邊視線都 block 咗，睇唔到啊！你自己飛過啫嘛。大貓，我哋而家轉位置啊！
咪住。 Sorry 啊，我諗住俾個 surprise 你，點知真係嚇親你添。唔緊要啦。我幫你帶起佢啊！好彩咩哋晚嚟。多謝晒。唔好客氣。唔好意思啊。Hello。吓？咁啊？咁我即刻嚟揾你啊。OK。拜拜。咩事啊？我突然間有啲事，我諗我要走先。不如我攞車翻去落山。好啊。Sorry 啊，你翻去先啦，我下次再 call 你。拜拜。條變態佬搞咩咧？又會無端端送阿美走嘅，但係自己又唔使留喺度喎，等咩咧？肯定唔放好嘢啦。喂，等陣愛啊！有另外一件喎。睇個女仔面上面係冇痣嘅。 萬一而家繼續跟住齊郎，大媽我哋睇咗未啊 Yes, madam。喂 ，madam，阿美已經翻咗屋企。OK，你繼續守住阿美屋企樓下先。 Yes, madam。睇個勢，今晚都冇乜料到噶咯喎。今晚等唔到，咪聽晚咯。 呢一種人就會等唔切㗎。最多咪通頂睇我聽朝唔緊要㗎。喂，你個樣越嚟越唔掂喎。冇嘢，你以為啊？張記啊，鄭曉東今晚未必會再出嚟，我哋預咗一單長期戰嘅。你唔舒服就最好翻嚟唞，呢度得我同阿嬸得㗎啦。你睇你啊，以前冇病啊扮有病吞泡，而家有病啊扮冇事喺度頂住。我真係頂得住喎。一惹埋我哋啊，邊個跟鄭曉東啊？張記。 你而家要翻屋企唞 ，This is an order。 Yes, madam。哇，唔係咁黑仔啊嘛？喂。小柔啊，阿 Sam 啊，我同阿添啱啱食完飯，想知你跟成點啫？咪俾人帶住遊一齊晚花園咯。阿爸。 行快兩步啊！阻住個鏡頭啊！我都唔知係咪有心玩我哋嘅，而家仲喺屋企樓下搏緊咯。咁好啦，唔阻你做嘢。拜拜。小柔話跟咗成晚都係得個吉，睇嚟都係俾人帶住遊花園。鄭曉東係一個好小心同埋警覺性好高嘅人，絕對唔容易應付。誒，Doctor Who，聽着，咁啱嘅，同女朋友出嚟行下啫嘛。係。同女朋友沙灘嚟啊？ 八卦㗎，唔同你講啊，走先。其實一睇佢條車胎就知佢之前去過邊度嚟啦。係。咪住，車胎上面黐住啲乜嘢，就即係話俾我哋聽佢之前去過邊度。你記唔記得我哋幾日前咪喺呢個停車場度見到鄭曉東去攞車走嘅？我記得佢泊車個位度留低咗啲瀝青嘅痕跡。將幾件衫都有瀝青嘅跡。 但佢就話係因為屋企出邊鋪緊瀝青。你估鄭曉東會唔會去過張記屋企附近啊？之前張記咁一直咬住佢唔肯放。小柔曾經講過話，鄭曉東曾經問過警方會點樣處理張記騷擾佢呢單 case。佢可能知道警方係一早跟緊自己，於是乎佢就扮上吊反客為主，諗住拍死一隻佢最討厭嘅警方烏蠅。隻烏蠅就係張記。如果我哋冇推測錯嘅，張記可能會有危險。 要即刻通知小柔。OK，唔該晒 Sam。咩事啊？咩度？添 Sir 同阿 Sam 話懷疑鄭曉東已經識穿咗我哋，仲打算對張記不利。唔係啊嘛，我哋一路都及住佢，佢可以玩啲咩花樣出嚟啊？喂，呢個阿伯。阿伯，行快兩步啊！阻住個鏡頭啊！之前咪出咗去嘅。冇人喎。
警察。事啊？我想借你嘅露台用。嚇？做呼吸嘅。呢隻可能溝藥嘅喎。即係嗰把車。嗰把車啊！我懷疑嗰把車係佢扮嘅，即係嗰張記。唉，鑊咗添。都仲係留言信箱。喂，張記，你聽住，而家謝曉東嘅目標可能係你，你小心啲，你邊度都唔好去，留喺屋企等我哋嚟。